蘭姐嚇，嗯，係啦。咁你就喺我哋呢度咧做咗一個療程原始點啦，係咪啊？係，咁你自己嘅身體狀況之前係有啲咩問題啊？放鬆啲講得㗎啦。瞓唔着啦，腳痛啦，膝頭哥痛。係，膝頭哥痛瞓唔着嘅。係，咁我睇到你好似糖尿病都幾嚴重，係咪啊？係啊係，食緊啲藥，係啊，食政府嗰啲藥啊。食政府啲藥，啊，跟住仲要打針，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早午晚都要打哦，打幾多支啊？ 4支，打4支，即啊係一路 keep 住打咗要幾耐啦？都兩年㗎啦。哦，2年。嗯。咁就而家做完個療程咧，你自己感覺係點樣啊？即係個身體嘅狀況。鬆啲咁樣，即係即係冇以前嗰啲痛啊，係。即係冇痛得咁緊要啊。嗯即係我隻腳咧，你唔行啊唔痛啊，嗯。你行下喐啊咪痛啦。哦，行下喐下就痛。係啊，咁而家就減少咗，啊都仲係有啲痛嘅。都係有痛嘅，都係痛啊都係痛。呢隻腳係痛咗要幾耐啊？我好耐㗎啦，我呢啲舊病嚟嘅。舊病係要幾多年啊？如果頭尾都有十幾年啦。哦，都10幾年係啊啦。因為你都成日都食啲西藥啊、即係打針啊嗰啲，都會好影響我哋嘅係身體。啊係啊，冇辦法你咁多樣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好，咁即係我哋都幫到你係咪啊？應該幫到嘅。應該幫到，啊身體輕鬆咗啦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係啊，好。呢個資助咧係一啲善心嘅人士係做多謝捐咗俾你佢啦嘅，係多謝佢。多謝佢係啦。咁好，咁你即係對我哋呢個服務係覺得 O 唔 OK 啊 OK。 ？OK 啊，因為我哋都希望係真係幫到你哋咯。好好，係嘛多謝，多謝晒。 OK，好，冇問題。咁你因為你呢啲問題比較嚴重，長期少少咧，就真係要多啲保養嘅。係係啦，咁你過一輪先，因為我哋嘅資源都有限，所以我哋暫時就資助一個5000蚊嘅。如果你真係話好痛好嚴重咁啊，遲一段時間我哋都可以就係試下去申請咯，好嘛？好，係啦，多謝晒。咁就係如果真係幫到你做好咯，咁你多謝晒。係啊，都係做少少運動啦，多啲功夫啊，係啊飲食方面注意下咯，係啊，好嘛？好好。係啊，好，唔該晒你。多謝你同阿連師傅啊。幫到你就 OK 噶啦。好好，多謝晒。